，ETNet 財經生活 App 有即時報價、專家貼士分析、即時人氣股排行榜等實用功能，有齊全方位財經及生活資訊，一 App 在手，投資理財冇難度。有一句説話啦，中國嘅古老嘅智慧就係話，萬事都係負陰而抱陽嘅，即係你某一樣嘢出咗嚟嘅時間有好處咧，咁你千祈唔好諗住就冇壞處。今次嘅賣車嘅事情咧，其實當然對而家當下嘅參與方係會有利，咁但係嚟講，你哋都唔好忘記就係話，廣汽係咪所有嘅賣車嘅平台俾晒你咧？今時今日。如果講起佢將呢個汽車嘅銷售獨家係俾咗你呢一個京東，咁以往幫廣汽賣嘅賣車平台，佢哋嗰啲合作商，佢哋個反應係會點樣咧？佢哋嘅心理係會點樣咧？咁所以有利就必有害嘅。京東自己本身嚟講咧，佢今次參與呢一個銷售嘅汽車，當然啦係會開多咗個門路。咁呢樣嘢對於京東咧係有協同效益，因為京東其實參與汽車嘅業務咧，唔係今時今日開始㗎啦。其實2021年咧，京東已經開咗個叫做京東汽車事業部啊。呢個2021年開咗㗎啦。2022年咧，仲做埋呢一個叫京東養車。咁所以咧，香港嘅車主，如果你話上到大陸睇到有一啲有時汽車嘅維修，哇，成個鋪面都係紅色㗎啦。嗱，嗰個就係京東養車㗎啦。咁京東養車咧，而家就做埋一啲叫做aftermarket， 即係話咧，好似 4S 店，你買完車之後，你要維修㗎，你要保養㗎，你要美容㗎，你仲要呢一啲，譬如話撞咗車修你都需要㗎，甚至乎喂買保險你都需要。咁所以咧喺呢方面，京東咧其實頭先我所講就係即係八爪魚咁多隻手，樣樣咧係掂嘅。咁所以對於京東嚟講咧，係一個好事啊，因為始終銷售多咗。渠道多咗，你嘅收入就自然多咗。咁但係有啲人講到話啊，係咪京東又會牽涉將來會做車咧？咁呢樣嘢咧，我相信咧就冇可能嘅，因為第一佢自己主要咧係做一個叫銷售嘅平台，即係唔同級數嘅銷售平台，就似上游、中游、下游都有銷售平台。咁銷售唔係淨係單單講你個 product 嘅，可能講埋你個供應鏈都係嘅。咁所以京東喺個供應鏈方面嚟講咧，都做咗好多嘅 product， 甚至乎喺個物流上方面嚟講咧，而家京東佢直情係自己做呢一個叫物流嘅車研發。嗱，呢個係研發啫，唔係自己做出嚟。做出嚟係俾邊個做嘅咧？其實講你都唔知啊。佢而家京東呢個物流嘅商用車係用緊其實比亞迪嗰個底盤嘅。咁但係電池方面嚟講咧，就未必用比亞迪喎，佢電池可能係用寧德時代喎。你睇翻佢今時今日嚟講咧，京東佢而家同呢一個廣汽同埋寧德時代做嗰個車咧，電池咧就係寧德時代供應嘅啊。咁但係嗰個代工係邊一個咧？咪就係廣汽咯。咁但係佢自己京東本身嘅京東物流嘅車嗰個代工入邊嗰個底板咧，成架車嘅底板咧就係比亞迪供應嘅。咁所以你要睇得到佢每一種人咧都會有一種聯絡。咁但係呢一樣嘢初步上係有利，咁但係未來嚟講咧，喺個處理問題上咧係可以好複雜嘅。你諗一諗，你又用比亞迪個底盤，你又用寧德時代嘅電池，咁第時嚟講，比亞迪會唔會擔心為我啲部分嘅重要零件俾咗你？你會呢一啲咁嘅技術會唔會泄漏咗佢個競爭者咧？咁呢樣嘢都係一個擔憂。咁所以咧，京東而家係八爪咁多隻手，咁但係將來要理順翻呢方面咧，其實都要需要一段好長嘅時間同埋好高嘅智慧先得嘅。嗱，頭先你所講過京東咧又發展呢個無人智能化車型咧，佢就唔係同呢個廣汽喎，佢係同另外一間喎，長安喎。你話長安你啫，所以你諗諗啊，京東而家係泛即係總之有利益佢就走去㗎啦，佢唔係同寫一個嘅。第時嚟講，仲有咩華為啊、乜乜物物啊呢啲咧，又係可以黐埋一齊嘅。咁所以咧，研究京東嗰個受惠嗰個幅度咧，係因為佢實在太複雜啊。
所以好難咧就計得到佢。咁所以既然咁複雜咧，你只能夠就係用技術嘅層面，喂，你落到俾你交通用底線，唔買多都買翻一兩手走下門口啦。嗱，暫時嚟講咧，佢嘅底線咧就係大約125個6銀錢啦。咁其實你睇翻喺呢個星期一嘅時間，佢係插穿晒㗎，插穿晒呢個底線好多嘅。咁所以接近底線，趁住而家嚟講又係雙11呢一個季節嚟緊咧，我覺得都有一個短線嘅值博率㗎。ETNet 專業版 HV2 股票報價系統，幫你洞悉大局，捕捉投資先機，即刻申請啦！